緊張啊！緊張，我而家好想嘔，好想嘔啊！我又未算而家暫時好特別緊張，但係應該一啱上到去就都幾緊張。一上到去就會腳軟，不過唔緊要啦，都俾個教練推落嚟嘅啦，到時。係，都冇得揀。跟住我就會喺個天度嘔咯，跟住啲嘔吐物就會向上。咁你個教練食緊晒㗎啦。咁啊慘！頭先食得太飽啦，食個越南紅。哇！好啦，陣間跳完再見啦。完再見啦。完再見啦，陣間出到去就冇得拍片。好大風！我哋今日跳傘失敗咗。係啊，今日跳傘失敗，太大風啊！今日天氣唔好啊又。睇下天勁灰，睇下勁灰，係讓人跑步先。你話喺個 centre 度等咗個幾鐘，有咁個鐘咪有。應該有，跟住上埋飛機，上到去跟住話太大風唔跳得，跟住就收工。Yes， 即係講呢個熱號，但係我已經做咗長袖衫，我唔知如果2號都係咁嘅天氣。飲咗 mocktail 嘅老婆就咁嘅樣。唔係啊 ，cocktail 嚟嘅。唉 ，sorry，cocktail 係有冇 cocktail 嘅老婆醉啦喺度？好日咧都唔會話要拍片好紅啊塊面。你啊，跟住老婆一醉就話，不如拎部機出嚟拍下落，係咪嘅？都唔係嘅，趁機拍下嘢啊嘛，出嚟 city 我都好少拍 city 嘅，好似。試下咯。哇！我塊面都好撚紅啊，而家。醉啦你，係咪要翻去啦？好早啊！6點幾，好多人喎呢間嘢，炸豬扒專門店喎。食啦我哋。晚餐2.0。晚餐2.0。我濕嚟喎呢個老婆。我濕嚟喎。後面。咩？後面有濕味啊！哦，我聽到你話有蘇告，啊乜嘢？邊度有蘇告啊？今日食咗個好食嘅越南河，又食咗一個唔錯嘅越南法包。Yes sir。跟住又食咗墨西哥嘢。爭啲 Asian food day 㗎嘛。係喎，本來諗住食菲律賓嘢，點知敷咗。係咯，緊要啦，2號食。咩？啲咩？咩？做翻舊盤咯。Video ourselves. Hi. Take care. 發生咩事？我呢啲咁嘅樣係好易俾人發生咩事？好驚，俾人唔好開心啊！同我出嚟玩。唔係我呢啲死人樣係好易俾人撩嘅。你見你行即係你同我周圍去，你明啊。咁我又冇乜所謂嘅，大家玩下開心下係咪先？知啊，對市區嘅人又有警戒心。哦。
哦嘅前面啊，CBD CBD 啊叫做。乜乜乜。